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簡易教室啦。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一條魷魚啦，我哋就好明顯今次我哋係做魷魚嘅。咁今集我哋就做 Salt and Pepper Calamari。咁呢道菜呢，我係喺澳洲嗰時學翻嚟嘅，咁係我人生第一個 chef 咁去教我嘅。其實好簡單嘅呢道菜，所以係我哋買一個新鮮魷魚，跟住我哋就會將面頭依陣皮搣咗佢，然後開片之後你可以戒花又得，唔戒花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跟住我哋就會攞去炸噶啦。咁其實成道菜好簡單嘅，基本上得幾個步驟嘅啫。如果買魷魚嘅話呢，呢個我喺街市買翻嚟嘅。咁個叔叔就好好啦，咁幫我拆開咗啦，跟住去咗個膽囊啦，去埋啲內臟咁樣樣，幫我去晒嘅。呢條魷魚就30零蚊咯，可能有大有細咁，視乎翻你個 size。但係翻嚟我哋亦都要再處理佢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呢度其實係有條軟骨嘅，呢個我哋要去咗佢，同埋呢個皮我哋要搣咗佢嘅。剩低啲鬚咧，你可以炸埋佢又得，炒嚟食都得。但係咧，呢啲眼仔啊，又仲有啲部分嘅內臟啊，啲要去埋佢嘅，唔用嘅我哋。咁我而家處理咗佢先啦。首先個桶咧，你可以搣咗個外皮先有得，切開咗佢先有得。基本上如果搣呢個皮咧，好簡單嘅啫，你只需要輕輕劃一刀，咁個皮咧就基本上開咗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咁搣咗佢。因為佢個皮咧其實會韌㗎，你食嗰時煮完之後，咁你搣咗佢就會冇咁韌㗎啦，成件事。我已經變咗一個雪白嘅桶啦，咁啊剩低呢啲咧，你可以揾到刮嘅，我哋就會開咗佢啦。因為呢度骨嚟㗎嘛，咁我哋就唔喺呢度開㗎，我哋喺呢一度開。咁而家可以清晰見到一嚿骨喺度啦，跟住呢條骨掹咗出嚟，成條骨唔要嘅，我哋入邊一個膜我哋都唔要，都要去咗佢嘅。之後揾水洗一洗下入邊，因為佢入邊可能有啲污糟嘢咧，你未洗得到嘅。洗完之後咧，頂頭呢度咧，我哋都要掹佢出嚟嘅。掹完之後咧，呢度有骨嘅，摸一摸，揾手摸到有骨嘅，可以刨咗佢又得，切咗又得。尾位呢度咧，切咗佢，然後到下邊腳仔嗰邊啦，咁切開佢啦。咁係呢個腦嚟嘅，咁個腦俾人去咗啦，但係入邊仲有啲內臟未去晒，咁亦都有條骨喺度嘅。我哋都要掹咗佢，唔要噶啦，眼仔咧都唔要嘅，腳咧全部都唔要噶啦，我哋剩低依 part 咧，我啲眼窩啊、嘴仔啊嗰啲咧，咁你可以要又得，唔要又得嘅，咁都係咧刮一刮啦。最後嚟到腳仔啦，見到呢度咧有啲污糟嘢嘅，我就唔要啦。搣完之後，中間開咗佢。呢個位上邊啲皮都要搣咗佢嘅，腳仔嗰啲皮咧搣到搣唔到就由佢啦，因為好難搞嘅腳仔嗰啲冇所謂嘅，腳仔嗰啲皮如果你逐條去咧就基本上有排處理噶啦。開完之後一樣揾水沖一沖，咁啲腳仔就視乎你想點食法啦。咁你可以我中意3條1注咁樣樣，咁你咪咁樣切咯。最後最長嗰度嘅咁你開一半咯。開始處理呢大塊嘢啦，我哋會 set 喺中間平分咗佢嘅。跟住咧，呢個位你可以要又得，唔要又得，冇所謂，睇你收唔收齊佢嘅啫。咁可以戒花又得，唔戒花又得。咁我哋一塊戒花，一塊唔戒花啦。戒花佢輕輕劃得噶啦，千祈唔好切到盡。咁樣就可以噶。後邊嘅話咧，你想戒又得，唔戒又得。戒完花，我哋就會切啦。可以切3個形，隨你喜歡。咁啲大塊，有啲細塊咁樣樣。呢一塊咧，你可以切一半又得。切都得嘅，咁樣切一半咧，大約位置啦，咁樣均等左右啦，嚟到佢腳仔就唔使理佢噶啦，腳仔我哋已經切咗啦。呢個早期嘅工作就已經完成咗啦，我哋唔需要醃味嘅。咁你可能有啲人話我可能需唔需要浸下去啊，辟咁啲聲咧，其實唔需要嘅，因為咧呢一道菜我哋要食翻佢嗰個魷魚味啊。咁跟住我哋會處理炸粉噶，而家擺開佢先。咁跟住我哋會準備麵粉，之後喺麵粉裏邊加入黑胡椒粒，唔需要太多，然之後跟住撈勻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我哋另外會需要一個蛋白，蛋白我哋會先發一發佢嘅，打鬆咗佢先。因為如果你唔打鬆咧，你飲唔到噶啦啲魷魚。然後打鬆咗啦，之後準備一個盤，將我哋頭先啲魷魚擺落個盤度。咁以前嘅做法咧，就會係我哋一個 portion 嘅魷魚咧，就會擺落去個蛋白度飲嘅。而家我哋一次過用晒啊嘛，將個蛋白倒落去，然之後飲勻佢。跟住先擺到一陣，因為而家要預備個油啦，開始。
你就會用180度嘅油溫炸熟個魷魚就得噶啦。咁魷魚都炸好快嘅咋，大概分零2分鐘就熟噶，佢一浮面就得噶啦。我哋唔需要炸2次嘅，炸1次就得噶，所以直接180度就可以噶啦。咁140度啦，咁我就可以準備翻我哋啲魷魚啦。我哋只需要將我哋啲魷魚擺落個麵粉嗰度撈勻佢就可以噶啦。咁撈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成劈嘢倒晒落去，我哋撈起，因為我唔想倒晒所有蛋液落去啊。咁樣樣咧，啲麵粉咧就會結嗰支麻糊噶啦。因為而家其實純粹係要將住個魷魚嘅啫，而家將啲麵粉之後猜勻佢。你點知佢猜勻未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啲魷魚自己識得分翻開一塊塊就猜勻咗噶啦。因為佢啲麵粉隔住咗啊，佢啲蛋白咧吸收咗麵粉之後咧，佢就將住咗個魷魚包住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唔會再黐埋一齊噶啦，同其他魷魚咁就猜勻咗噶啦。落之前拎起揈佢一揈，將多餘嘅粉揈翻出嚟，然後擺落去。咁跟住輕輕撩一撩佢，整一整鬆。然之後你見啲魷魚縮晒啦，有啲捲起咗咧，咁就熟噶啦，咁就可以夾翻出嚟噶啦。因為魷魚咧，你炸得太耐咧，佢會老啊，老咗咧就好似香口膠啊，你就會咬樹皮咁樣樣噶啦，到時個感覺。所以其實魷魚咧炸一炸咧就熟噶啦，唔需要炸太耐。咁樣樣呢個簡單嘅 Salt and Pepper Calamari 咁就完成咗噶啦，咁就亦都差唔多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咁咪好簡單咧，咁而家可以夾一塊上嚟試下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